Hello， 各位香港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灣區逐夢家頻道，我係主持人阿 Lin。咁今日咧，阿 Lin 咧就嚟到呢個中山嘅最東邊嘅一個地方啦。呢個地方咧叫做中山嘅馬鞍島，即係我哋嘅隨亨新區。咁我而家所處嘅呢個位置咧，係我哋嘅中山新碼頭對面嘅呢個樓盤。大家可以睇下咧，我對面呢度咧就係我哋目前最新嘅一個碼頭，係我哋嘅中山客運口岸。咁呢個口岸咧，而家係有12個泊位嘅，即係話你以前嘅碼頭你只有2個泊位，而家呢度你係擁有12個泊位，而且呢12個泊位咧分別咧可以去到我哋嘅香港、澳門、珠海、廣州、深圳呢啲地方咧，全部都可以去到。咁咧從我哋呢個口岸出發，我哋1個鐘10分鐘嘅時間，你就可以直接翻去我哋嘅香港尖沙咀啦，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咧，大家可以睇到咧，我哋而家呢個碼頭咧呢邊咧出邊呢度係打緊地樁嘅。咁呢個地樁咧，到時候你係會建成一個我哋馬鞍島上邊最大嘅公交樞紐站。咁呢個公交車咧，到時候咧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城區啦，或者係去我哋深圳，或者咧去我哋嘅廣州。都係 OK 嘅，非常之方便。咁你可以睇到咧，我哋呢個新碼頭嘅對面呢度係擁有一個樓盤嘅。呢個樓盤咧就係今日我想帶大家睇嘅呢個樓盤。呢個樓盤咧叫做萬科灣中山城。咁咧而家萬科咧就唔係呢個樓盤持股噶啦，即係話佢已經退出啦。咁而家咧係全部咧係交埋我哋嘅三業去做嘅。咁三業咧係我哋深圳嗰邊嘅一個國企嚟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個項目係非常之大嘅。首先咧就講下呢個碼頭係佢嘅其中一個配套啦。咁呢邊咧有一個我哋嘅公交樞紐站啦。咁我哋再往右邊呢邊睇，右邊呢度咧而家目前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嘅空地。咁呢個空地咧，2027年咧會建，即係2027年底。我哋咧會建成一個非常之大嘅地標，同埋我哋嘅會展中心喺呢度。咁咧到時候咧呢邊咧有2棟非常之大嘅寫字樓。呢個寫字樓咧其中一棟咧係我哋嘅5星級酒店，咁另外一棟咧就係一個辦公大樓嚟嘅。同埋咧佢下邊咧係有我哋非常之大嘅一個會展中心。咁再往出邊去咧有我哋嘅一個濱海公園嘅。呢個咧都係我哋呢個灣中山城嘅其中一個配套嚟嘅。咁咧我哋再往右邊呢邊睇咧，呢度咧有2棟寫字樓，呢邊咧分別咧寫住我哋中山嘅投行同埋我哋嘅中山公用嘅。咁呢2間中山嘅大公司咧，而家目前都喺呢度辦公嘅。咁除此之外咧，咁再往嗰邊去咧係有我哋嘅商業水街，同埋咧我哋成個亞洲最大嘅 IP 主題樂園。同埋咧，仲有其他嘅比較大則嘅呢啲商業嘅可以睇到海景嘅呢個單位，仲有咧我哋嘅商稅喺嗰邊嘅。咁今次咧，我想帶大家睇嘅呢個咧係屬於住宅嚟嘅，即係我而家面前呢度嘅。我哋灣中山城呢邊咧，其中一期嘅一個住宅。咁呢個住宅咧，佢係最近我哋嘅呢個碼頭，即係話咧。到時候咧，佢係可以睇到呢個海景嘅，即係話呢邊都係一個海景單位。咁目前咧，我哋而家呢入邊咧都有幾套單位，而家係清盤嘅一個階段，而且咧嗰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抵買。而家咧我就上嚟到呢個樓盤嘅一個側門呢度咧就唔係呢個小區嘅主入口嚟嘅。咁呢一期咧係叫做希灣府嘅。咁深業灣中山城呢度咧都係分咗好多期開發嘅。咁佢呢邊嘅一個住宅咧，佢係一共咧係有，請通行。咁而家咧佢呢邊嘅一個住宅咧，一共咧係有3期去開發嘅。咁呢個咧就係佢其中1期。咁啱先咧都有睇到咧，呢邊咧都已經係有呢啲業主係入住咗呢度噶啦。因為呢度咧係現樓嚟嘅，所以你到時候買呢邊嘅樓嘅話咧，你直接辦完手續之後，你就可以直接收樓入住噶啦。而且咧，我哋呢邊咧全部都係
帶埋裝修俾你嘅。咁一陣你帶大家去睇嘅咧就係兩個積嘅嗰個單位，一個你係144方嘅4房單位，咁一個你係163方嘅5房單位。咁163方咧，佢係可以做到2個套間嘅。同埋你而家咧，你可以睇到咧，我入嚟小區呢度啊，呢個人行道周邊咧，呢個綠化咧都係非常之好。同埋你入邊嘅一個小區都非常之舒服。我調呢個鏡頭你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入邊嘅一個小區環境。咁而家大家睇到嘅呢度咧就係入邊嘅一個小區環境啦。前邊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兒童嘅樂園區。呢入邊咧都係一樣有我哋嘅呢個游泳池嘅。呢個游泳池咧就係呢度，係屬於我哋成個小區一個中間嘅。咁咧都係分咗2個游泳池，一個係大人可以使用嘅，一個係小朋友嘅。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呢入邊嘅一個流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嘅，係作為一個圍合式去設計嘅。咁一陣我哋去睇嘅嗰個163方咧，就係前邊呢一棟，前邊呢一棟。所以一陣咧，我哋望出去嘅嗰個景觀咧都係冇遮擋嘅，大家咧一陣可以上去感受一下。而家咧我就行過去我哋嗰一棟嗰邊去。咁而家咧我哋就到咗呢個示範單位呢邊啦。咁呢邊咧佢咧係2梯5伙嘅一個設計。咁一陣你帶大家睇嘅呢個咧就係1702。咁上嚟到呢個係17樓，因為19樓嗰一個咧已經賣咗啦。咁可以睇到咧1702呢度直接咧呢個門口全部都係可以自用嘅。就只得你呢一戶嘅163方可以做到5房嘅，而且有2個套間嘅，大家可以睇下。咁呢度你而家咧就係一個實樓實景嚟嘅，同埋咧而家入邊你所睇到嘅全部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首先咧一入門咧呢邊咧係有一個智能嘅密碼鎖，然之後你呢個玄關櫃全部都已經做好俾你啦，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個玄關櫃。咁可以放好多嘢嘅。咁入嚟之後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非常之闊綽嘅客廳，同埋我哋嘅餐廳。咁呢度嘅一個交樓標準用嘅就係一個瓷磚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客廳同埋餐廳都好闊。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咁廚房入邊咧呢3件套全部都已經準備好啦。同埋呢啲櫃、抽油煙機、灶台呢啲全部都好整好俾你噶啦。同埋呢個星盤呢邊咧就可以放一個非常之大嘅雪櫃。呢邊咧就係熱水爐嘅一個位置。咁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景觀。我哋從呢邊出去就係佢嘅一個露台。咁呢個露台咧，佢係一個 L 字形嘅露台嚟嘅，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而且 L 字形嘅。咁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呢個景觀。呢個咧就係實景嚟嘅，即係話出邊係可以睇到海嘅，睇到嘛？呢邊就係碼頭，呢個係佢嘅一個海景。雖然話我哋唔係話係嗰邊直接睇一線海景有少少嘅一個遮擋，但係我哋呢邊嘅一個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而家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嗰個房間。呢度總共係有5個房間嘅，非常之長。嗰邊係主人房。我哋一個一個睇過去，呢邊咧第一間房咧就係一個套間嚟嘅，咁你都可以俾爸爸媽媽住俾嗰啲長輩住。呢個房間都非常之闊綽，而且好市正嘅。呢一邊嘅洗手間，咁出邊呢度咧就係公共嘅一個洗手間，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入邊咧呢啲全部都已經做好俾你噶啦。咁呢度你就冇個玻璃門，到時候你要自己加裝一個。咁佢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呢出邊嘅櫃洗手盆呢啲都做好噶啦。
呢個咧就係第二個房間，嗰個燈咧係比較暗嘅，但係都幾市正嘅，方方正正嘅呢個第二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唔係特別大。呢個第三個房間，第三個房間咧係有一個飄窗嘅，咁呢個飄窗咧都係全鎮送位嚟嘅。咁再入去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主人房都好大嘅。呢度咧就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咁洗手間入邊咧係可以放到浴缸嘅。呢個位置非常大。咁呢個咧佢都可以改成5房嘅一個單位。咁而家呢邊咧交俾你嘅就係一個4房單位，主人房比較大嘅。呢個就係163方嘅一個積數。咁而家咧帶大家去睇下144方嘅嗰個4房都幾唔錯。而且嗰邊嘅景觀咧比呢邊更加好嘅。咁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個2棟嘅31樓。咁呢度你係2梯4房嘅，我哋啱先睇嘅嗰一棟你係2梯5房嘅。咁咧而家帶大家睇下呢個3101嘅，咁呢個積數咧就係我哋144方嘅一個4房單位啦。咁首先咧從我哋呢個門一入去，呢邊嘅一個空間咧係可以自用嘅，都一樣。咁呢入邊咧都係一樣交樓標準同埋實樓嚟嘅，大家可以睇下呢31樓中唔中意。一入嚟之後咧，呢邊都係一樣係做咗一個玄關櫃俾你噶啦，同埋你智能嘅密碼鎖。咁左手邊呢邊咧就有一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咧有贈送埋呢個飄窗俾你嘅。相對嚟講咧，呢個房間就細啲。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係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洗手間呢入邊咧都係有飄窗嘅。佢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咁你一入嚟之後咧，就係佢一個南北通透嘅廳，同埋我哋嘅餐廳。咁而家睇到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呢邊係主陽台，咁呢邊咧仲有一個後露台嘅。咁呢個後露台同埋餐廳咧就係呢個位置。呢度咧就係後露台望出去嘅一個景觀。呢個係廚房，咁廚房呢入邊咧都夠大㗎。帶大家睇下主露台嗰邊嘅一個景觀係冇遮擋嘅。咁佢嘅主露台都幾長，可以睇到呢個景觀咧就係冇遮擋嘅。而家咧大家睇到下邊嘅呢一條咧就係我哋呢個出邊嘅一條支流嚟嘅。呢度你就可以睇到冇遮擋嘅一個海景，同埋咧到時候呢出邊咧呢邊對面呢度即係到時候係建公園嘅，即係話係唔會遮擋住你嘅一個視線嚟嘅。咁而家我所處嘅呢個位置咧係31樓，比較高嘅，所以睇出去嘅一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同埋咧，我哋呢個露台咧係有連埋我哋嘅一個客房嘅。呢度呢個露台都好長，大家睇到嘛？從我哋呢邊過去，一直到嗰邊都係非常之長嘅一個露台，即係成個客廳同埋客房嘅一個距離。咁呢邊咧，啱先睇到一個房間啦，呢邊仲有3個房間嘅。呢個係第2間房，都比較市正嘅。咁呢間客房咧就可以連埋露台出去嘅。主人房咧都夠大，佢呢個戶型嘅主人房咧係一個亮點嚟嘅。大家睇下，我哋從呢邊入去之後，
呢度成個空間全部都係主人房㗎。佢嘅窗咧都係已經有兩面窗㗎啦。包括我哋呢邊係可以做到對流嘅，呢邊仲有一面窗嘅。咁呢個空間咧，佢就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去使用。呢邊打嗰啲櫃，兩邊呢啲櫃，中間咧可以放一張呢個梳妝台啊嗰啲嘅。呢個係佢嘅一個洗手間。咁我覺得咧呢個144方嘅戶型咧，比啱先我哋睇嗰個163方嘅好，因為咧佢係有南北對流嘅雙對流嘅呢個露台啦，同埋咧佢睇出去嘅景觀係冇遮擋嘅。咁你而家144方嘅呢邊嘅一個總價係同嗰個163方係差唔多嘅，所以我相信可能會比較多人揀呢個144方嘅。咁呢兩個示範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咁我哋咧就將呢兩個示範單位咧就探完啦。阿 Lin 你帶大家啱先睇嘅呢兩個單位咧，全部都係一個實景單位嚟嘅，即係話你而家呢個樓盤咧全部都係現樓嚟嘅。你買咗之後咧，交易完成之後就可以入住噶啦。咁咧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樓盤咧都係有香港朋友咧揀喺呢邊住嘅，因為馬鞍島咧本身咧係比較近我哋深圳嗰邊嘅，而且咧我哋呢邊出邊咧呢個碼頭直接翻去我哋尖沙咀嗰邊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鐘10分鐘左右嘅一個時間咧，你就可以直接翻去尖沙咀嗰邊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以後你呢邊嘅一個生活氛圍啦，生活嘅配套咧都係比較齊全嘅，即係我哋呢個萬科呢邊咧。而家咧佢嘅一個商業水街咧已經係開業咗噶啦，咁你平時嘅一個食客雲錄係呢個水街呢邊咧都係可以完成嘅。目前咧我哋嗰邊咧又開咗啲餐飲嘅，同埋你咖啡店奶茶店檸檬茶店呢啲咧全部都有，包括你我哋嘅生活超市、藥店呢啲供人哋生活需求嘅呢啲咧全部都已經係開咗噶啦，咁你。接落嚟咧都係慢慢咧有越嚟越多嘅一個商家咧裝修緊入住我哋呢個水街，所以咧呢個水街咧以後你肯定會越嚟越旺嘅，同埋你會成為我哋馬鞍島呢邊嘅一個新嘅打卡點。咁講起我哋啱先嘅嗰個戶型嚟講咧，一個144方，一個163方嘅，咁呢兩個你目前你都係搞緊呢個特價，你總價你200萬你就可以買到呢邊啦，咁性價比都好高嘅。你對比下其他地方嘅一個海景單位，全部都係要差唔多300-400萬起嘅，所以呢邊嘅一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同埋咧你再等多佢2-3年嘅話。呢邊嘅一個配套你可以話你係頂配嘅，因為你除咗呢啲係建緊之外，我哋成個馬鞍島咧仲有規劃咗好多嘅嗰啲學校、醫院、商場呢啲咧，全部建好之後咧，咁你以後你係馬鞍島呢邊生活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如果覺得呢個視頻 OK 嘅話咧，歡迎你大家點下呢個 like，俾阿 Lin 咧一啲鼓勵，因為咁熱嘅天咧。去探樓咧都係非常之唔容易嘅，同埋咧阿 Lin 咧而家咧拍嘅視頻咧暫時就唔多，咁咧各位香港朋友有咩建議咧都可以 WhatsApp 我同我講下，咁慢慢咧阿 Lin 咧都會去改進嘅，希望你我拍嘅視頻你會更加多人去中意。咁如果你想約我睇樓嘅話咧都係 OK 嘅，歡迎你 WhatsApp 我。咁你就可以上嚟同阿 Lin 見面啦，咁到時候你可以帶你去睇下或者對比下我哋各大樓盤嘅。咁今期嘅一個視頻咧就喺度，我係灣區逐夢家阿 Lin，歡迎大家咧下期再收睇我嘅頻道，拜拜。